好，歡迎大家嚟到住家男人啊！咁啊，又係時候同大家更新一下而家救生艇積壓問題嘅情況嘅。咁啊，今日先講咗個片嘅內容會有啲乜啦？除咗會比較下三大黨呢對於喺解決Hong Kong Pathway 積壓問題嘅唔同方案，咁啊保守黨嘅議員歐澤光呢就提出咗一個新嘅方案，係一個更 solid 嘅方案出嚟。咁同時之間呢，最關鍵呢亦都要講下呢，今個星期呢就係 HKPA 啊，咁啊佢哋今個禮拜呢就同呢一個嘅移民部長就喺溫哥華度有一個正式嘅圓桌會議。咁當然啦，就係探討下香港人而家滯後遇到嘅問題啦，同埋香港人嘅訴求係啲乜嘢啦。咁聽落其實都幾積極嘅。咁啊，大家睇條分呢度見到佢嗰個移民部長嘅回應係點噶啦？咁但係究竟佢成個開會嘅情況係點呢？呢個時候呢，我哋都有請咧呢一個嘅 HKPA 嘅發言人啊 Kelvin 嘅 Kelvin 你好。Hello。你好。喂，辛苦晒啊！咁啊，見到嗱，而家相嗰邊都見到啦，就見到你啦，跟住之後見到我哋Burnaby 嘅呢一個選區自由黨嘅國會議員張偉麟啦，同埋我哋嘅移民部長啦。咁呢個畫面對我嚟講呢，一陣間我先再講下，我覺得係嗰個意義唔會係即時發生，但係可能會有幾個月之後會有啲微妙變化嘅。但係首先就要問翻阿 Kelvin 啦，嗱，呢一日嘅會面。其實個安排應該就係由自由黨嘅國會議員張偉麟安排嘅喎，係嘛？係啊，冇錯。咁我哋喺早幾個月啦，都約見過自由黨嘅張偉麟議員嘅。咁我哋都同佢初步咁反映下，我哋香港人即係尤其係佢嗰個選區 Metro Town 一帶啦，即係嗰啲香港人嘅情況。跟住同時間咧，亦都係同張議員係問下佢可唔可以幫手去邀請移民部長阿 Lina Diep 過嚟溫哥華呢邊去搞一個會議，去聽我哋溫哥華地區香港人嘅聲音嘅。咁我哋都好多謝張議員幫手邀請啦。係啱，因為就係發生喺前日啦。咁其實前日就本來就係移民部長呢，就嚟到呢個溫哥華嘅時候呢，就宣布呢一個 online renew passport 嘅一個新嘅政策嘅。咁當其時嗰個記者招待會呢，其實都係由張偉麟議員做呢一個嘅主持嘅。咁其實嗰個因為係有網上直播啦 ，IRCC 自己我都有睇嘅。其實咁啱都有記者問，就問移民部長 Lena 就問佢 Diep 就話：喂Hong Kong Pathway 嘅情況。咁啊真係佢就喺國會啦同 KOL 訪問之後，第三次由佢把口去答呢一個關於香港人 Hong Kong Pathway 嘅滯後問題呢。我睇得出個信號上面呢就有啲正向啦，因為頭兩次呢就都基本上就係話你哋自己諗辦法啦咁樣。咁但係喺嗰一日佢嗰個宣布 online renew passport 呢，就相對地個態度有啲軟化嘅。咁我知道個會面呢就緊接喺嗰個嘅記者會之後嘅，就係稍後時間你哋喺晏晝就見面。你哋見面嘅時候，其實本身移民部長係咪已經都稍為清楚香港 Pathway 而家遇到嘅情況，定還是都真係要你哋坐定，俾晒啲 material 佢哋睇，俾晒啲 case 佢哋睇，佢先可以更加多得以知道個全相，知道而家香港人遇到咩問題呢？咁我哋就可以分享翻少少啦。咁當日移民部長阿 Diep 咧，其實佢都有準備到一沓文件即係去睇嘅。咁我相信移民部長佢對於 Hong Kong Pathway 呢樣嘢都有一定嘅認識啦。咁當日咧，我哋 HKPA 嘅代表亦都有喺會上面就同佢就分享翻 Hong Kong Pathway 嘅前世今生，即係由2021年當時嘅前移民部長阿 Marco 啦，同埋之後嗰位移民部長 Sean Fraser，佢哋先後去講翻 Hong Kong Pathway 嘅承諾，即係有一個加快同埋有一個合理速度去批香港人嘅 PR 申請嘅。咁我哋都同移民部長 Diep 佢分享翻呢一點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哋都有當場就播翻 Marco 前部長佢當年宣布 Hong Kong Pathway 開始嘅嗰條片去俾 Diep 同埋阿張議員睇嘅。咁 Diep 部長同埋張議員佢哋睇完之後咧，其實佢哋我察覺到佢哋係眼仔碌碌咁嘅，其實。咁即係我覺得
佢哋應該係對於 Hong Kong Pathway 嗰啲背景啊呢啲應該會有深入啲嘅認識咯。係，因為就講緊即係時任嘅移民部長 Marco Mendicino 啦，當其時宣布啦，咁亦都係因應國安法啦。其實當日嗰條片呢，就有提及過話要加快香港居民成為呢一個永久居民嘅，尤其是有一個即係一個係速度上嘅提及嘅。咁其實而家就因為個速度就不似預期啦。咁你俾翻佢睇，咁佢哋眼仔碌碌都我都理解嘅。若然佢哋未睇過嘅話呢，就會乜原來前朝有咁樣承諾過㗎咁樣，咁其實我諗對佢哋嚟講都可能係即係叫做一個更新啦，一個俾佢一個 update 俾佢知道啦。咁除此之外，你有冇分享過一啲乜嘢特別嘅 case 俾移民部長同張偉倫等佢哋又會更加了解到？即係而家因為其實如果有睇我哋嘅節目就知啦，每個禮拜有人烽煙有唔同嘅 case 發生嘅。你有冇抽取一啲特別啲嘅 case 去分享俾移民部長聽？而家香港人面對緊個問題係乜嘢？咁我哋就同移民部長反映翻，咁我哋都有同移民部長同以及張議員去反映翻呢一段日子以嚟，我哋香港人喺 Hong Kong Pathway 申請期間嘅一啲問題啦，即係包括一啲常見嘅現象，即係例如 maintain status 啊，即係 work permit 錯誤被拒簽嘅問題啦。亦都有講到話國際生學費，即係 Hong Kong Pathway 申請人咧，佢哋無論佢哋本人啦，抑或係佢哋準備讀大學嘅小朋友啦，佢哋都要俾國際生學費嘅問題啦。呢啲我哋都有清楚咁話俾移民部長同埋張議員知道嘅。係。咁仲有一點啦，就係因為 Hong Kong Pathway 本身佢係因應2020年嘅港區國安法而出現啦。咁其實我哋 HKPA 以及在場嘅另外一個港人團體啦，咁其實都有一個帶出就話，其實喺加拿大呢度啦，其實都有一啲 Hong Kong Pathway 嘅申請人，佢哋本身可能係因為一啲政治嘅風險而翻唔到香港啦。咁如果佢哋係因為如果佢哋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其實可以講埋，包括我自己在內，就因為可能因為 work permit 續期被拒絕而面臨冇咗身份啊，面臨要離開加拿大啊呢啲風險咧，其實我哋都有清楚話俾移民部長同埋張議員知道嘅。咁嗱，其實我哋喺呢個星期啦，都見到張偉倫有接受本地華文傳媒採訪啦，咁佢都有提及過佢自己提出個方案，就係一個叫做 AIP 啦。簡單嚟講，即係類似一個 PPR 嘅狀態嘅，即係叫做初步審查，資料齊、文件齊，冇咩話特別要額外嘅嚴格審查嘅話，就可以俾一個 AIP 佢，就可以等佢去續到佢嘅證，等佢可以生活上邊唔需要有大改變。喺個會議上邊，其實張偉倫嗱，譬如好似呢張相咁，都見到張偉倫係同緊DF 傾緊偈啦。張偉倫有冇喺個會議入邊都有嘗試同移民部長去建議呢件事啊？有嘅，咁其實張議員佢喺會上面都相當啲積極咁去講翻 AIP 呢樣嘢嘅，即係因為其實無論係成個溫哥華又好啊，又或者係 Metro Town 純粹淨係計 Metro Town 一帶都好啦，其實都真係好多香港人係同佢講呢個，即係同佢講呢個問題嘅，其實係咁會上面張議員佢真係好，佢都有特別去重申翻 AIP 呢樣嘢俾移民部長聽嘅。咁部長聽完之後都話會嘗試去研究呢個問題咯。即係睇下會唔會可以研究到俾到呢樣嘢出嚟。咁都 which 係一個好嘅信息先啦。因為我諗張偉倫議員即係其實佢就舊年大選先至成為咗國會首次成為國會議員啦。咁喺今年較早時分啦，都係經由你哋嘅安排啦。咁就3城集會嘅時候呢，溫哥華嘅集會呢，其實張偉倫係第一次出席嘅，即係就唔似話，因為舊年佢冇出席噶嘛。咁今年第一次出席啦。咁我亦都見到，我哋睇翻直播畫面都見到佢出席，聽到好多人分享自己嘅 case 嘅時候，佢都覺得好震驚，佢亦都好唔想大家已經本來想安心立命喺加拿大，但係面臨咗呢一個即係因為滯後而影響生活嘅心理壓力嘅問題，甚至乎擔心好似你話齋被趕走嘅。咁其實
如果咁講嗱，譬如佢哋兩個咁樣傾緊啦，你作為在與會者，你喺度聽啦，你聽落去，其實係咪個信息都傾向正面喎？如果咁樣講，即係唔會話，我哋有難處啊，或者我哋好似真係唔得，我哋又或者唔可以咁樣優先你一個族裔喎，即係似乎冇話一啲 say no 嘅嘢。當然唔可以話 say yes，但係起碼佢有個進程俾佢發生啊嘛。係。咁其實今次個態度嚟，移民部長個態度嚟講咧，其實係相對於之前嗰幾次，即係話建議我哋嘗試其他跑道啊呢樣嘢，其實相比當時啦，其實係比較今次係比較正面嘅。咁禮拜二啦，移民部長同我哋見面嗰個時候咧，其實佢都有講到話，而家 H&C 嗰啲 quota，即係而家總移民 quota 啊，同埋 H&C 嗰啲 admission target 啊嗰啲，其實係有個限制喺度嘅。咁其實喺會上面啦，佢都有同我哋講就話會盡快去研究呢啲問題，即係點樣可以處理下 H&C 嗰個 admission target 問題啊，同埋 AIP 問題啊，仲有就係我哋喺會上面其實都有同移民部長去反映翻，就係自動續 work permit 啲問題嘅，即係因為其實已經有唔少香港人係因為 work permit 被拒簽而即係翻唔到工啊，同埋面臨要離開加拿大呢啲困境啦。咁移民部長佢都有同我哋講就話會嘗試研究呢個自動續 work permit 嘅問題嘅。即係佢都叫做起碼成個與會都叫做整體個方向都係喺各方面嘅 proposal， 佢都叫做嘗試盡快解決香港 pathway 嘅積壓問題嘅咯。可以咁講嘅。係。咁都聽落就幾好嘅嗱，因為又老實講，我覺得對於睇緊嘅觀眾啦，可能甚至乎你都係受積壓嘅其中一份子啦，可能會覺得即係其實 Kelvin 自己本身都係咁嘛。我哋成日都講啦，HKPA 我哋係好希望佢早日解散噶嘛，因為解散咗即係大家落到 PR。但係其實個重點就係話，因為其實第一而家國會休會期啦，第二咁你隨住國會休會，其實 CIMM 都唔開會，即係移民委員會都唔開會嘅，咁其實都最快都要9月。咁再加上其實而家講緊落閘期，即係呢一個嘅 Hong Kong Pathway 最後申請日子就係8月31號，距離到而家只係得返1個月零2日。咁我諗即係由8月30號完晒，跟住到9月重開，而其實張偉倫本人亦都係 CIMM 嘅委員之一，佢會坐落去。直接就會可能就一啲移民嘅議題會提案、會討論，甚至乎會去質詢一啲 IRCC 嘅官員。咁其實即係有可能，如果有冇話你哋傾完之後，有冇話譬如可能下一次我哋幾時會有一個譬如同阿張偉倫又好，或者同移民部長會唔會話下一輪大概會幾時會有個方向俾到大家？未應有我估就冇嘅，你有冇呢？你哋喺個會入邊咁樣傾？咁 so far 咧，我哋就喺會上邊咧，其實我哋都未有一個好確實嘅時間表嘅。咁好老實講啦，即係未有一個確實時間表嘅。我自己都擔心，我自己都 concern 其實。係。咁我哋都其實呢1-2日咧，其實我哋都 keep 住同張議員嗰邊去有 email 來往啦，即係希望可以夾咗個時間就繼續同佢，即係繼續同佢啊，同埋希望可唔可以經佢啊，去繼續揾，即係繼續同移民部長去傾翻呢個問題嘅。明白。咁啊，喂，好多謝你。咁啊，首先亦都因為真係你哋 HKBA 嘅出心出力，先可以促成到你哋努力不懈 keep 住同張偉倫議員溝通，亦都可以促成今次同移民部長正式嘅對話，亦都係我諗救生艇發生咗咁多年以嚟，係即係叫做最高層面嘅一個圓桌會議啦。咁起碼佢等於你將佢之前啲舊同事，你哋講過話係要快俾香港人㗎，咁你可以俾現任嘅移民部長知道，起碼希望佢嗰個政策上邊可以延續，唔需要再繼續積壓落去。咁啊，亦都唔阻你啦 Kelvin， 多謝你嘅接受我哋訪問。咁啊，希望就都係嗰句，希望你哋早日解散啊！好，我都希望快啲完啦。冇錯，好，我哋保持聯絡啊，拜拜。多謝，拜拜。好啦，咁啊送走咗阿 Kelvin 之後呢，其實就頭先都講咗噶啦，今日條片呢就唔止得咁少嘢嘅，其實仲有其他嘅，因為喺同一日，我而家做緊訪問呢一刻呢，其實同一日呢，歐澤光議員呢，佢亦都喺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入邊呢，將我哋之前
獨家訪問佢，究竟 Hong Kong Pathway 可以點樣拋一啲方案俾政府嘗試去諗下研究點樣處理積壓呢？佢就有個最新方案㗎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呢，首先我就先播條片俾大家睇睇，等大家了解一下先。Sometimes the best solutions come from simple common sense. Let's look at one practical way to tackle a real-life problem. Today, approximately 68,500 humanitarian and compassionate H&C applications are waiting to be processed. According to IRCC's 2026 to 2028 immigration levels plan, only about 5,000 H&C admissions are allocated each year. At that pace, it could take nearly 15 years to clear the current backlog. At the same time, IRCC allocates 17,000 to 30,000 admissions annually for protected persons and overseas refugees. What if a portion of that allocation were temporarily redirected to reduce the H&C backlog for people who are already living in Canada? Let's look at the numbers. If 25% of the 17,000 allocation were redirected to H&C, annual admissions would increase to 9,250. Reducing the backlog to about 7.4 years. If 50% were reallocated, processing capacity would rise to 13,500 per year, cutting the wait to just over 5 years. And if this became a one-time backlog reduction measure, combining the full 17,000 with the existing 5,000 H&C allocation, the backlog could theoretically be cleared in just over 3 years. These are not policy proposals or official forecasts. They are simple mathematical illustrations showing how strategic reallocation could dramatically reduce wait times. However, the message is clear and simple. Where there is a will, there is a way. It's time to work together, find practical solutions, and take action. A message from MP Chok Ao. 好啦，咁啊呢個就係頭先喺歐澤光議員啦，咁佢自己嘅社交傳媒咧已經亦都 post 咗呢一個方案，佢哋亦都即係透過佢哋嘅助理啦發咗 email 俾我哋，咁亦都希望將佢呢個政策咧就俾更加多人知。咁嗱，起碼頭先我哋都講過啦，自由黨嘅張偉麟議員咧就有講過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即係以一個 AIP 嘅形式啦，就可以俾一啲過渡性嘅香港人可以等耐啲。咁當然啦，喺個政策上邊，我聽完之後係可行嘅，甚至乎佢亦都係因為即係都係黨友嚟㗎嘛。咁喺黨友嘅角度嚟講呢，其實對佢嚟講呢，都叫做可以話係一個幫 IRCC buy time 嘅一個方法。對於香港人嚟講呢，就可能都會話：喂，咁其實都係 set 多個關卡，但係都未有 PR 嘅喎，你有冇個時間表先？咁頭先 Kelvin 都有講，佢話即係我都好希望有個時間表㗎嘛。咁但係就係話喺有正式時間表之前，起碼都確立咗等緊嘅人唔好有太多嘅負擔牽掛，從而產生咗生活上嘅種種實際問題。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可行方案。咁當然啦，頭先 check out 嗰個呢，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嘅話呢，即係佢有個呢個表嘅。咁呢個表到時呢，我睇下阿 Wingo 可能會睇下點樣，可能喺 social media 度再放俾大家啦。咁呢個都係喺歐澤光嘅議員助理度 send 俾我哋嘅。咁當然呢，就係以一啲海外嘅難民嘅配額。咁歐澤光議員之前喺我哋嘅獨家訪問入邊都有提及過嘅，就係話既然你 H&C 又好 refugee 又好，咁但係其實你不停叫人嚟，咁但係已經有啲人係嚟咗，包括就係 Hong Kong Pathway。咁如果 Hong Kong Pathway 嘅人已經嚟咗，但又唔能夠安身立命嘅話，能唔能夠喺我哋移民部咁多唔同嘅移民項目入邊，其中一啲係海外嘅未過嚟嘅移民項目入邊，可唔可以抽掉一個百分比，去令到而家喺科學嘅即係一個數學公式嘅推算，由等10幾年慢慢縮減落嚟到7年、5年、3年呢？咁樣。咁當然啦，佢頭先嗰條片都有講噶啦，點樣即係攞個配額。如果睇我而家下邊底下嗰度呢，即係大少少嗰個表呢，你會見到，其實我覺得就係去到 100% 將海外嘅難民調過嚟俾 H&C 呢。我覺得成數機會唔大嘅，當然個數字上就會最靚啦。等候只係3年咁樣，咁你話50%係咪一個可行呢？咁如果以保守黨嘅佢哋嘅政策推動嘅認為就係嘅，我哋時時刻刻都要幫助唔同嘅人，亦都需要移民，但係我哋係咪更加需要喺個臨時短暫可行嘅方法底下將一
一啲在地嘅人等緊嘅人嘅配額，將佢增大呢咁樣。咁你見到如果將50% 一啲 protected person in Canada 嘅嗰個配額你掉過嚟嘅話，可能比 H&C 原本你係得翻4000零個，嘣一聲你變翻13000幾個，咁你係咪個輪候時間會低咗呢？咁樣？咁當然啦，亦都唔排除喺等候期間有啲人等唔到會走噶嘛。咁佢呢個表呢，就係用2成半啦、5成啦同100% 啦。咁當然啦，我覺得喺歐澤光議員呢個方向同張偉倫呢個議員嘅方向，兩者是並無衝突的。你既可以有一個 peer approval 嘅 AIP， 同時間亦都可以加大個配額，加快輪候。嗱，其實老實講，兩樣嘢都係幫 IRCC 叫做減少啲行政工作嘅，唔係害你嘅。咁當然啦，三大黨唔少得嘅就係當然有 NDP 嘅關惠貞啦。之前我哋都訪問過佢嘅。咁關惠貞嗰個建議就反而係想將 H&C 嗰個名額唔好收得咁緊，擴翻大。的而且確，三個方案其實都冇衝突嘅。其實三個方案都用得，若然三個方案都用得嘅話，咁其實就有機會令到香港人呢就可以快啲上到個岸嚇，咁啊 HKPA 都可以早日解散。因為呢，最後啦，喺今集呢條片最後講多少少呢，就係講緊如果你有留意新聞呢，呢個星期呢，其實有一批印度留學生呢喺卡加里呢就發動一個 protest，絕食抗議，就係話即係自己要被趕走咁樣。咁當然啦。個級別都屬於印度級別啦，因為其實有趣嘅地方就唔係一個人24小時絕食嘅，其實係幾個人輪流24小時絕食。咁啊，比即係英文主流傳媒都會講嘅，其實你即係每人只係 fasting 4個鐘頭唔食嘢嘅啫。嗱，但係呢個都唔係重點。如果重點咧就係 Daniel Smith 今日亞省嘅省長今日出嚟講嘢啦。咁呢個其實係一條片嚟嘅。咁其實佢有完整嘅內容咧，就唔係就咁話哦，當你過期就 you need to go home。佢後邊亦都有連帶，就係話其實喺亞省嘅配額亦都唔多。由國際留學生想成為永久居民呢，其實個數字係唔匹配嘅。咁所以亦都會有啲，如果你喺個技術銜接唔夠啊，你嘅分數唔夠啊，咁亦都好老實講，咁可能你讀完書就要走。當然呢件事香港人都有留意，佢留意咗之後，佢就會話：喂，會唔會到我28-29年要續嘅時候，佢又用呢句嘢嚟踢我走啊？咁樣。咁所以呢，就今次你見到 HKPA 去見呢一個嘅移民部長呢。我覺得最後一個訊息想話俾大家聽咧，我覺得有少少似16-17年嘅翻版 Q 嘅，就係當年見完16-17副主去完國會之後，跟住翻手翻嚟就3個月之後就放鬆。今次就即管睇下 HKPA 有冇呢個可能。咁啊，希望為大家帶嚟一啲曙光。今日嘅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